咁咧，我喺上面晾衫，原來晾衫就喺窗台呢個位嘅。咁見到後邊呢啲咧，應該係呢度嗰啲門鐘嚟嘅，係幾有特色。呢度就係水上巴士啊，係啊，我搭1號線去對面。咁頭先 pay 呢個水上巴士咧，1號線咧就0.02，即係2仙歐羅，即係港幣2毫子左右坐一程咯，都非常之抵嘅。咁呢個就係嗰個站，又等呢個嘅上船。咁水上的士就係咁樣樣嘅。咁就上嚟呢個水上巴士啦，係啦。呢個開始行，即係同我預計嘅方向唔係太一樣添，唔緊要咯。呢個就係黃金宮。發現15年前買嘅花樽一模一樣嘅。呢度發現一啲又平又高質嘅精品啊！有好多面具，終於等到開門啦，可以入去買油畫啦。呢度去返車站嗰度啦，係啊，嗰邊車站即係尋日落車嗰度，而家就返去。威尼斯份量嘅餐。齋咖啡撈牛奶，好多筆啊！幫人打斜咯。係咪啊？各式各樣嘅面具。咁就呢個36歐啊！唔知大家覺得點啊？300。蝸牛虎。可以爬下。咁後邊呢條咧就係叫嘆息橋啦，咁就連接呢個總統府同埋隔離，其實係監獄嚟嘅。咁當年咧就監犯受審之後咧，就會經過呢條橋叫嘆息橋。你見到個窗口好細嘅，咁佢哋經過嘅時候咧就會望出窗口就係一聲，即係最後望呢個威尼斯嘅，所以有呢個嘆息橋嘅稱號就係咁。呢度上貢多拉，呢度準備上船啦，高上啦！咁就呢個開始貢多拉之旅。
幾秒得㗎啦。呢度係咪會撞頭？不過好似人質喎喂！架船，我哋嘅船出名快，沉得快。係咯。佢嗰個位先係黃三一二三三。呢度影相嗰個位。貼住呢邊個？塞車啊！塞車喎！哇，好多車喎，好多船。塞船啊！塞船啊！塞船！好近啊！呢度啊撞唔到 ，OK。呢度過橋要小心啲個頭，有機會會撞到。但應該都唔會嘅，因為我哋好低。但係啲參船嗰啲就全部要踎低啊，好以前咁。OK。靚喎呢度影。三二。呢度係咁就30分鐘就好快咁玩完啦，快樂嘅時光。
啱啱咧翻嚟呢個 apartment 門口咧，發現我件衫喺呢度，咁應該咧就係上面掛緊衫嘅時候太大風吹咗落嚟，咁都好嘅，有人執到，係啊。咁我而家攞翻去。哇！衣夾都爛埋袋。好啦。原來呢間房東咧世代都係撐貢多拉嘅。原來早上運貨咧係咁樣運㗎。咁其實講到威尼斯嘅歷史咧，咁當年啲人打仗逃離威尼斯咧，完全發現個地咧就好腍，完全唔適合去生活嘅，咁就佢哋砍伐樹木去揼入去呢個海入邊。咁係啊，你問關於呢個嘅菌嘅問題，因為海嘅含氧量好低，咁就啲菌就生存唔到，腐蝕唔到啲樹木啊。咁長年累月嚟講呢，咁就形成咗比石頭還要硬嘅一種材質，咁啊可以喺上面起一啲地基啊、起樓啊咁樣咯。咁啊，另外啊，食水嘅問題呢，佢哋點樣呢？就通常會起。其實呢，喺威尼斯見到咁大型嘅廣場呢，佢哋係一個過濾器嚟嘅。咁下邊呢，其實係埋藏。挖咗好深，有好多沙啊，嗰啲過濾嗰啲沙石。咁雨水滲落去下邊之後，喺地底就會喺呢啲嗰度分翻上嚟，作一個食水嘅用途。係啊，咁樣解決食水嘅問題。泵翻啲水出嚟就係用嚟做食水之用嘅。咁另外講到排污系統咧，即係啲便便點樣去清咧？咁佢哋好聰明咁利用咗潮漲潮退嘅方式，每日2次，咁就順勢去帶去一個海嗰度咯，就當係一個清潔，係咯，好聰明啊！嗬。呢度見到陸地有巴士啊！
玻璃橋，個底都係啲玻璃。呢度發現古舊羽毛球拍一支，好耐冇打羽毛球啦。但係呢個冇羽毛球，打唔到啊！去。有練波㗎。頭先寄存行李咧，要行好多樓梯。喺而家好攰，成身汗，就要揾下嘢食先。啊！威尼斯早餐，呢個街邊啲古董市集，本身紫色嗰個一開始啲畫啊。入去睇呢個 JoJo 展啊！哇，幾多樓咧？呢啲就係意大利嘅畫工啊！仲有呢啲。哇！好癲喎！呢個黐線，呢個積出貓嚟㗎。嗰個樣。科目老師嘅 JoJo 畫展就係呢度。一個小空間咁啦。最終我哋用呢個拖喼咧，就15歐，就去到應該係過呢個樓梯啊。